謝主席。頭先啲同事所講嘅嗰啲議題關注，我都同意嘅。我另外咧就關注即係港鐵嗰個近年嗰個表現啊，服務表現咧，其實就都睇到咧，都係啲延誤啊、事故啊，就都幾多下嘅。咁就我亦都了解咧，其實依家成鐵路嗰個外判制度啊，即係事實上係都係幾濫下嘅，喺鐵路嘅公司入邊，即係啲外判工人咧，我哋有所了解啦。實際上就啲外判公司咧，每日派出去鐵路做嘅都可以唔同人嘅。今日派呢一批，聽日可能係揾另外一批人去做個維修項目。咁樣咧就會造成即係佢哋係冇乜歸屬感啊！可能本身工時又長，人工又低，咁令到本身鐵路公司自己請嗰啲負責監督嘅同事咧，壓力都好大。所以我想我哋呢個小組可唔可以研究下點樣去完善鐵路嗰個外判制度，從而咧改善到成個維修嘅服務？好。